其實有時都幾好嘅，身邊嘅人咧，唔同嘅質地咧，都會令到你 inspire 到你，所以我覺得做人類咧，有時真係幾有趣。你會遇到唔同思維方式嘅人啦，有啲人就諗埋一邊，有啲人咧就好積極上進，所以咧，我覺得當你去打開眼睛，打開你嘅格局，打開你嘅朋友圈嘅時候咧，你真係會發現好多有趣嘅事，所以千祈唔好俾自己設限，亦都唔好停下腳步。唔係話強迫自己啊，而係你好似玩平時打機一樣啦，抱住好開心興奮去 explore 呢個世界 ，explore 條路 ，explore 更多朋友仔咧，你會喺冇壓力嘅情況之下，會好興奮、好開心，繼續好享受喺地球生活，去地球去玩。咁我會覺得你會冇咁大壓力。大家又試下轉換下心情，睇下係咪真係好啲。